Hello，歡迎返嚟 Genius Money，我係 Regine。今日咧，我哋就有個新系列叫做熱錢 Talk 啊。咁每個禮拜咧都會請嘉賓嚟講每週嘅熱錢流向啦，同埋跨市場嘅一啲深度分析。咁今日我哋就有 LazyBean 嘅創辦人 Michael。Hello，終於嚟到你嘅節目啦。喂，你講下你自己先啦，介紹下自己。我都介紹下自己先啦。咁我係 Michael 啦。咁我就係LazyBean 反脆弱投資研究室嘅創辦人啦。咁團隊都有唔少人嘅，咁都唔止我一個啦。咁就我哋主要專注喺跨市場嘅一啲機會嘅探索啦。咁因為始終我覺得而家呢個世界咧，其實唔同市場都會有好多唔同嘅機會。咁而我哋喺香港亦都係一個好好嘅地方，因為我哋可以接觸到唔同嘅市場，我亦都可以 access 到唔同嘅市場。咁我哋本身以前就主要專注喺加密市場多啲嘅，咁但係今年就多咗玩金屬啊、大宗商品啊，或者係美股咁樣。咁近排嘅成績都幾唔錯嘅。咁我哋都係希望透過傳播啲好嘅機會俾大家啦，做到一個好嘅投資教育啦，去幫助更多嘅人可以 equip 翻一啲好嘅投資資訊。咁最後目的就梗係賺錢啦，係啦。因為我諗比較多人認識我哋都係之前 crypto 嘅圈子比較多咯。咁但係確實今年 crypto 市場都真係比較靜啲啦。上年開始靜啦。係咯，靜啲啦。咁所以我哋就都唔想話我哋淨係講某一個市場嘅嘢，因為揾錢本來就唔應該即係好 all in 喺一個市場度。係嘅。呢個亦都係我一路都經常同大家講，就係其實 cross market 咧係你最快提升到自己嗰個水平啊嘅方法，因為咧好多人咧其實就算佢幾叻都好咧，佢喐一個地方喐得太深咧，咁啱資金唔去嗰個地方嘅話咧，其實就嘥咗佢嘅努力。相反就係如果你更加多嘅選擇喺你手上咧，其實就要逼你去揀啦。咁就係就算你覺得呢個資產好好做嘅時候，你發現有其他更多嘅資產係比佢更加好做嘅時候，其實你就會即係可以汰弱留強到，原來呢個世界唔係得呢棵樹嘅喎，我可能平時就係淨係掛住望住棵樹，就忽略咗成個森林咁樣咯。咁所以我哋今日咧就主要係 cover 兩個 topic 啦。咁第一個就係上星期鬧得火熱熱嘅莫德納啦，係啦。咁就一啲生物科技嘅板塊啦，美股嗰邊啦。咁第二個 topic 咧就係美債點樣影響翻我哋黃金同埋數位黃金Bitcoin 嘅一啲走勢啦。咁可能我哋先講咗莫德納先啦，上星期比較hot 啲嘅 topic。咁其實我諗大部分人莫德納認知同我一樣啦，都係2021年疫苗嗰時候衝咗入去啦。冇錯。咁嗰時候大家都知疫情關係啦，咁莫德納係第一個研發到 mRNA 嘅一個疫苗嘅公司啦。咁所以嗰時候就政府又好，好多人都好，就即刻衝咗入去。咁當時佢高位好似都去到470幾，係咯，470幾，差唔多500蚊咁樣啦。咁但係佢高位時候咧，都曾經落95%，落翻嚟，跌翻落去咪冇20蚊嘅，30幾蚊，係咯，30零頭啦。係啦。咁到底發生咩事？上個禮拜突然間單日咁樣去，差唔多升咗170幾%。係啊，仲勁過 GME 喎。係。GME 好似130幾、140幾。即係我印象中，即係我始終炒股嘅年期可能冇即係好多讀者咁深。但係我印象中真係比較少見到一隻美股可以單日可以上到百幾%。好似我哋以前玩 crypto 嘅 Mincoin 咁樣咯。係啊，好似玩 crypto 咁樣咯。即係嗰日即係莫德納升嗰日咧，即係啲 friend 同我講翻啦。咁就莫德納升咗佢唔係講莫德納嘅，嗰陣時係講 mRNA。咁我個腦未撈到，究竟佢講嗰隻嘢係crypto 啊，啲 Mincoin 啊，定係咩？因為佢講即係升咗百幾%咧，我下意識係完全冇諗過係美股嘅。冇錯。因為你唔會無啦啦即係話美股突然間咁樣升噶嘛，即係咯 GME， 除咗 GME 之外，我都諗唔到咩例子啦。係啊，咁所以佢上個星期其實到底發生咗咩事，就令到佢個波幅會咁大咧？咁當然。大家如果有睇新聞就知道，佢哋研發咗都唔係研發出嚟啦，佢係成功通過咗第3期嗰個實驗，係可以去除嗰個黑色素瘤。冇錯。咁
係乜嘢，即係唔係真係可以醫到癌症，就唔需要大家問 ChatGPT，就即係你問咗 AI 咧，你信又好唔信又好啦，其實個價格已經反映咗大家對於呢件事嘅信心。因為我自己係一個 trader，咁我哋係睇個價錢嘅，價錢就係個市場認為呢一件事嗰個成數好高，佢先會爆到咁樣嘅，同埋佢唔係一嘢爆上去跌翻落嚟，佢一嘢爆上去之後係企穩嘅。咁目前為止都係超過100蚊啦，好似140幾蚊。140幾，唔係回咗好多十零 percent 咯。係啦，咁所以呢一個即係從我哋先唔好講炒唔炒嘢賺唔賺錢先啦，我覺得係一個對大家嚟講都係好消息啦，因為始終人類攻克到癌症嘅一大步，咁我覺得喺有生之年見到呢一件事都係值得開心嘅，係咯。但係據我所知啦，你就唔係前幾日先至部署啦，你係較早嘅時候已經部署咗啦。到底係咪有啲咩窿路？即係識入邊嗰啲研發人員咁樣嘛，即係好多人都以為我識入邊嗰啲人啦，就攞到啲 insider news 啦。咁其實我都唔係好早嘅，其實首先講翻成件事係點嚟先，因為咧莫德納呢一隻嘢本身已經喺我嘅雷達裡面㗎啦。咁呢個雷達係咩意思啊？應該咁講啦，即係我哋自己 community，咁我喺團隊裏邊角色咧就係處理多啲 AI 同 trading 同 investment 相關嘅事情。咁喺過去3個月，其實我就研發咗一個專門課我哋做 trading 嘅一個 RS terminal 嘅一個東西，咁你當佢一個產品一個 dashboard 都得。咁佢有咩用咧？其實佢唔係一個信號平台嚟嘅，因為信號需要好多嘅 backtest 先至可以真係攞出嚟用。但係咧佢嘅好處就係佢會提供好多啲我哋做 trading 經常會用嘅客觀數據，其中一個好好用嘅就係我每日都會睇到究竟資金去緊邊一個板塊。咁我做嘅係一個跨市場嘅比較，例如近排咧啲錢係去緊 crypto 度啦，好明顯，因為你睇 BTC 佢個升幅係所有資產裏邊升得最勁嘅。但係咧喺過去其實過去一個月咧，我係不斷留意到無論喺 ETF 上面嘅即係資金輪動啦，定係跨市場全市場裏邊嘅輪動都好，會見到其實生物科技同埋醫藥呢兩個板塊咧係一直都係比較強。同埋你會見到其實佢走出咗一個幾年嘅熊市嘅。咁呢個我哋通常我就會見到資金出現咗反應，有一個唔錯嘅持續性啦。咁我就會再去做 trading 嗰 part，就係我會睇圖啦，會睇大時區、小時區，同埋比較下我手頭上嘅其他選擇究竟係點樣。咁我當其時其實喺呢一波升之前咧嘅差唔多3個禮拜前已經做，應該1個月前。係啦，我已經做過一次莫德納㗎啦。咁當其時係賺咗少少嘅，因為佢升咗一波嘅。如果你睇翻個K 線圖咧，喺嗰波之前升咗一波，咁啊落翻嚟嘅。係啦，咁嗰陣時大概係1個月定2個月前啦。咁嗰陣時已經賺咗波，咁我就冇理到佢㗎啦已經。咁喺爆升之前1個禮拜咧，咁我嗰陣時就即係喺我有蒲開嘅 group 啦，或者我自己嘅 group 啦，都有講就係大家可以留意下。呢一個 XBI 嘅 ETF，咁 XBI 咧其實就係 Biotech 嘅 ETF 嚟嘅，咁通常係中小型嘅 Biotech 比較多，咁佢都有持有一定份量嘅莫德納嘅，咁呢一隻啦。第二就係如果我都講明就係如果你關心個股嘅話咧，係可以去留意莫德納。咁我就係講咗呢2隻。咁喺我嘅 AMA 啦，即係我哋 community 每個月都會做一次嘅 AMA，有特別提過 XBI 啦。咁之後我哋喺 group 度我都講咗，我買咗啲莫德納嘅現貨，大家可以留意下呢隻嘢咁樣。咁XBI 莫德納就一路講，咁我就一路買咯。其實我唔係呢1個月都一路買，係啦。咁但係我最即係揼心口嘅一件事。就係其實我上一次玩莫德納係我直接買 option 嘅，咁但係上一次咧比較驚險就係佢個走勢比較 choppy，咁最後賺錢，但係中間咧我嗰個感受持倉感受好差，咁所以於是我今次就買咗現貨啦。哎呀，咁我就錯失咗我諗10倍至20倍嘅利潤啦。都 OK 嘅，唔係下下捉到呢啲。係嘅，咁但係當然即係比較即係我覺得可以拎出嚟講嘅就係我哋都真係。好精準地早1個禮拜入貨入市嘅，咁然之後我仲要特登，我記得喺爆升前一晚美股開盤嘅時候，我特登 send 一封 email 俾我哋嘅讀者，係啦，我就話大家記得可以睇下 XBI 同埋莫德納啦，因為之前都講過1-2次，咁我就唔特別詳細講。咁因為始終呢一啲嘢我唔係 insider，我唔知道幾時爆嘅。
咁我只不過係咁啱前一晚我特別有 send email 俾佢，咁點知原來第二晚已經係佢即係火箭升空嘅時候，咁我都唔知嘅真係。如果我知嘅話，可能我會再早啲，我會再寫一大篇文去解釋，我甚至乎真係不斷提。但係始終我就係唔係 insider，所以我只能夠捉到呢一隻股票，佢係一個非常之值得博弈嘅標的，因為佢所屬嘅板塊好強。而佢自己亦都走得好強，睇翻佢幅圖，大時區至到小時區都好強。而同埋咧，頭先講過上一波我炒完之後咧，發現佢落嚟佢係有撐住一路儲貨，亦都冇跌破嗰個起漲點。咁所以我覺得成件事係非常之 bullish 嘅。咁如果你話要講下啲大家關心嘅，即係可能係narrative 敘事上面嘅原因，就係 AI 所帶嚟嘅一個醫療研究上面嘅效率提升。因為始終如果大家用過 AI 就知道，即係仲係做啲 office 嘢啊，做資料搜集啊，都已經可以一個 AI 取代咗10個 research 嘅人咁樣一條 team 咁樣。咁套用翻落去醫療科技裏邊，其實佢哋嗰個突破係源自於試錯，而 AI 本身就係令到試錯呢件事個效率提高咗好多嘅一個好重大嘅推力。咁我覺得成件事亦都解得通。咁所以點解我會部署啦？咁亦都點解最後會食晒成個浪啦？因為有啲朋友就以為我係新聞出嘅時候買嘅，咁佢就問：喂，你喺邊度買嘅？點解你買得咁快？咁我唔係啊，我係一個禮拜前買嘅。咁你新聞出嘅時候已經買唔切嘅啦，其實。所以其實你去揀呢一類型嘅個股啦，我哋叫做你通常係睇大型板塊嘅資金流動先，跟住流動到邊個板塊，再喺嗰個板塊入面揀一啲可能係你哋個 dashboard 入面有某啲 signal 嘅個股，再去提前部署，係咪啊？咁啊，講多少少就係唔係淨係揀邊度有錢啦，因為我哋成個表咧，其實個底層邏輯係一個相對強弱呢一個 concept 嘅，咁所以我其實係要揀相對強嘅板塊同埋相對強嘅個股。咁喺我嘅 RS Terminal 裏面咧，其實你可以當其時見到XBI 佢唔係排最頭嘅，因為排最頭嘅已經好強，咁佢係不斷提升嘅，即係佢嘅 RS 嗰個 ranking 係不斷跳緊。咁亦都跳咗一段時間，即係仲升緊，咁佢就變咗係一個不斷有資金流入而慢慢變得相對強嘅一個板塊。咁再睇翻 XBI 嗰個走勢咧，其實佢對比即係 S&P 500咧，即係呢隻 ETF 對比 S&P 500咧，係啱啱突破咗個下降通道嘅。即係簡單嚟講，你可以人話講就係呢一個嘅 ETF 係相對於成個即係美股 S&P 500咧，佢係特別勁。而且咧，佢係走出咗個下降趨勢，係迎嚟一個新嘅領軍嘅一個位置咁樣。咁呢個亦都會令到我覺得呢個板塊幾好。咁我除咗可以 back ETF 之外，我就當然就揀翻相應嘅個股去 back。而相應嘅個股咁，我揀翻我最熟悉嘅莫德納啦，因為始終佢係龍頭。第二就係其實距離高位咧，都真係跌咗好多，即係代表佢如果真係有啲乜嘢新嘅隨時出現嘅時候咧，其實佢個上升空間亦都會相對大。咁好明顯今次真係好彩地中咗，因為佢真係有一個新嘅隨時。咁亦都講多少少就係其實佢哋咧今次嘅呢一個升浪係喺即係如果以周線嚟講啦，佢係周線升咗100幾%啦。咁我當打翻個折都有150%。係。如果你睇翻同疫情嗰陣時比較咧，其實個疫情幾個禮拜嘅 candles 都唔夠今次一個禮拜，甚至唔夠一日，因為其實佢都係一日升啊嘛。所以你可以睇到就係今次呢個新嘅敘事有機會比當其時嘅即係所謂嘅 COVID-19 嗰陣時嘅 narrative 咧係更加犀利咯。即係如果你從 candles 嘅角度去切入嘅話，咁。所以亦都搞笑啦，就係我知道係莫德納升咗100幾%咧，我開心完之後，其實我下一秒係擔心嘅，即係我就問：唔係有啲乜嘢新型病毒啩？咁樣好多人驚喎嚇咁樣，因為我研究過前面噶嘛，我知道佢前面疫苗嘅時候大概嘅波動率係幾多，咁亦都亦都我當初個止盈位其實真係大概85蚊度。咁當然啦，我止唔到盈啦，亦都多謝佢，我止唔到盈，我再入市，即係我再開市嘅時候已經150以上啦，已經放飛係啦，所以都得意嘅呢個位，咁亦都係萬幸佢今次係好消息帶嚟嘅升幅，而唔係對我哋嚟講壞消息咯。如果唔係賺錢都唔會多開心咯，係。
頭先都講到咧，莫德納或者可能好多 biotech 嘅股今輪嘅敘事就係 AI 帶動啦。咁但係其實好多人都會講話，喂 AI 都好頂喎，已經好高好高咯，會唔會隨時個 bubble 真係爆啊？咁由 AI 或者係 biotech 嚟講，你覺得佢哋嚟緊都仲係強勢啊？定係大家都要小心個 bubble？Biotech 嚟講嗱，如果你從技術分析面去講咧，其實 Biotech 係一路都唔錯嘅。如果佢冇跌翻落去咧，即係所謂造成一個假突破啦，可能係周線級別嘅假突破嘅話咧，我覺得呢一件事喺中長期講緊，即係1年以上中長期嚟講都幾唔錯嘅。即係我亦都有即係深思過一個問題。咁我唔知道大家有冇諗過啦，就係如果你哋有同一筆錢，你可能 back 緊嚟緊2年後。咁究竟你係 back BTC 定係 back 落 XBI 度？一個係生物科技，你 back 緊人類嘅醫療科技突破；一個你 back 緊一個所謂 BTC 得到即係國家級嘅採納。咁我諗係唔同嘅敘事。咁呢個都幾 struggle 㗎，其實，因為兩邊都有一啲即係揸或者唔揸嘅原因。咁但係 anyway 呢個都有機會再講啦。但係我會覺得暫時嚟講我都係偏 bullish，甚至乎我而家都淨係出咗70%貨㗎咋。即係回晒本賺少少，即係都幾好啦。咁剩低我都仲揸緊嘅，因為以技術面嘅角度嚟講，即係亦都有免費籌碼。咁我覺得係可以揸多陣咯，睇下佢發生咩事先。咁莫德納嗰度仲有冇嘢補充啊？冇，我哋就可以 move 去第二 part。暫時都冇啦，因為我諗過入場嗰個成個 story 大家都會明，係咯。咁即係補充多少少咯，就係如果大家即係關心一件事，就係而家入唔入得嘅話咧，我自己會覺得可能入 XBI 可能會好少少，因為始終佢裏邊嗰個選擇會多啲。如果你淨係 bet 一個個股嘅話咧，除非佢短期上面有好大 upside 嘅話，否則我覺得會比較困難少少，即係唔係唔得，又比較困難少少咯。係咯，咁我覺得呢個係可以諗嘅，但係即係呢件事亦都話俾大家聽咧，其實咧呢一個板塊其實我哋以前好少講，因為咧如果你問過去半年，大家講開全部都半導體，係啊，冇錯啊，係啊，全部都 AI，係啊，咁所以呢一啲被遺忘嘅角落，原來先至係今年最大嘅機會，係咪？佢一日就打贏咗成年嘅半導體喎，即係分分鐘。咁所以有時候真係 cross market 嘅好處咯，呢個就係。或者可能一啲真係再相對保守啲嘅觀眾朋友就可以睇下 XLV 嗰啲真係再保守啲嘅公司，即係未必係咁多 biotech 嘅公司，可能就真係50大嘅一啲醫療機構嘅 ETF 咯。轉弱啦，咁美元轉弱，即係大家最中意避險嘅一定係黃金啦，或者新型啲嘅人就中意可能係數位黃金，即係 BTC 啦。咁你點樣睇美債影響依兩大貨品啊？咁我諗個市場都話咗俾大家聽啦，都唔使我點樣睇啦，即係佢哋BTC 喺過去一個禮拜裏邊，佢個漲幅係好似超過20% 啦。係啊。咁亦都係我睇翻係，我諗係近半年以嚟最大嘅一日單日嘅漲幅嘅，係啦，甚至乎可能再跨嗰個時間線再跨遠啲，都仲係最犀利嘅。咁其實呢個都可以係一個幾好嘅一個復盤嘅一個 trade 咁樣啦。咁我哋自己係有捉到嘅。咁我自己咧就做得最差嘅一個位就係我當其時都可能忙緊其他嘢，我 set 咗個止盈位比較細，可能 set 咗喺可能我63,000、64,000入。咁我當其時冇啊，68,900就走晒。咁當然即係仲有啲其他嘅山寨咁樣啦。咁但係都係冇特別計到佢今次嗰個即係 short squeeze 咁犀利啦。咁我可以大致講下，其實我都寫咗成篇文去詳細去講翻今次嘅升浪。然之後當然最重要嘅就係分析究竟其實佢今次個升浪係實貨啊定係虛貨咧？咁我相信呢個係大家比較關心嘅問題。咁我嘅分析角度亦都會比較全面嘅，亦都唔係真係坊間中意攞啲唔同嘅原因去堆砌出嚟啦。因為今次呢一個漲幅老實講係幾特別嘅。咁講翻少少先啦。其實我哋喺8月15、16號咁上下啦，定唔知17號啦，總之爆升之前2日定1日。咁當其時我哋都喺 Thread 度出咗一個 post 啦，就係話即係 US10Y 咧係一路衝緊前高嘅。
咁我哋睇緊10Y，因為10Y就短期少少啦。咁因為坊間當時好多人都話，即係10Y 咁高嘅時候咧，嗰個rate 咁高嘅時候係要擔心風險資產。但係我覺得當其時第二句就係話同時間 BTC 咧係突破咗64K 係啦，同埋 retest 緊嘅。如果你係識少少技術分析嘅話，咁即係其實呢件事係好矛盾噶嘛。如果你個 rate 咁高嘅時候，理論上你所有嘅風險資產都係有機會會拖累啦，甚至乎大家會恐慌啦。咁好明顯你見到納市都係相對恐慌嘅，無論係嗰陣時定係而家都係。但係偏偏 BTC 係不斷升緊，同埋我嗰日咧係不斷 test 緊 BTC 嘅反應。點樣 test 咧？就係其實嗰日我講完呢個 post 嘅時候，當其時嗰日其實出咗好幾個關於戰爭嘅 bad news 嘅，但係呢啲戰爭嘅 bad news 咧，全部都冇影響到 BTC 企穩，甚至乎會彈兩下咁樣。咁嗰陣時我就知道呢一件事有機會大家 back 緊啲乜嘢咧？即係究竟點解大家會買 BTC 咧？喺一個 rate 咁高嘅情況下，大家係反向佈局緊啦，因為咁反向佈局緊嘅時候，我哋要諗嘅就係個 rate 咁高嘅時候，其實就係代表有更加高嘅迫切性去撳翻低個 rate。咁撳翻低個 rate 有好多個方式。咁以往最常見嘅方式就係透過 TACO，就係透過 Trump 嘅口述啦，或者係佢真實切實去簽一啲協議啦。咁所以我當其時其實我估嚟緊一兩日，即係我出 post 嘅嚟緊一兩日後係好大機會會 TACO 嘅，因為你從 BTC 就睇到個走勢。冇錯，但係我細估唔到佢嗰種 tackle 嘅方式唔係透過戰爭，而係透過財政部直接出手。咁呢個係會更加犀利嘅。咁但係 anyway 啦，咁我個邏輯基本上都正確嘅，只不過佢用嘅手段唔同啫。咁亦都係時間線亦都準確。咁所以我哋當其時就係我一路喺63至64一路睇嘅。咁點解唔係更早？因為更早嘅時候你要坐艇嘅時間更多，你中間要承受嘅 choppy 嘅走勢更多。咁所以我都唔特別解釋呢樣嘢，因為其實反而你精準上車更加重要啊。咁大家都即係嗰陣時有上車，其實嗰陣時點解我呢個 BTC 止盈得咁快咧？原因係因為我同時 back 咗黃金。係啦，咁因為可能大家即係玩開幣圈，你好少理黃金，但係其實我哋 cross market 咧，好明顯知道黃金嘅走勢係更加 smooth 嘅。咁所以我哋當其時嘅邏輯好簡單嘅啫。如果 tackle 嘅話，或者個 rate 咁高要撳落嚟嘅話，而同時間見到 BTC 同黃金走勢都好唔錯嘅話，簡單啲嚟講，聰明錢都同我哋諗緊同一件事咯。咁呢個時候我哋就會同時間去部署黃金。咁如果有啲即係聽唔明嘅朋友仔，我可以再簡單啲去同大家講，就係當個即係國債嘅利率咁高嘅時候咧，咁其實美國政府還錢嘅嗰個難度咧就會更加大啦。咁啊，成個邏輯咧就係佢還錢更加大嘅時候咧，佢就要動用一啲方法令到自己唔好爆煲。係啦，咁而當佢個利率咁高嘅時候咧，亦都會影響到其他國家嘅財政狀況嘅。係啦，咁呢個時候簡單嚟講就係大家最後最終其實都係想要拋美債，係啦，變咗就要拋美債。咁變咗就係當中嘅嗰啲嘅資金翻嚟嘅時候咧，其實最終都係會去翻一啲佢哋想要嘅替代資產。咁啊，當然絕對唔係美元噶啦。咁唔係美元嘅話咧，其實就係會係揀黃金或者 BTC 是但一樣。咁我哋唔想揀啦，所以我哋最後就基本上兩邊都買晒。咁最後黃金我哋係4360蚊，佢大升之前15分鐘入嘅，係非常之唔錯。因為我哋入得夠準咧，其實嗰個止蝕就可以更好。咁最後係可能4500幾、4600幾啦，我哋可以去到。咁所以成件事我完全都冇問題嘅，即使 BTC 賺少咗好多都好。咁BTC 佢最後當然個升幅好過黃金啦。咁如果以結果論嚟講，咁原因就係我哋當時冇真係好仔細地去諗，原來 BTC 係當其時嗰個爆空或者叫做擲空咧會咁強。我自己話即係我睇翻數據啦，咁到時篇文都會有晒啲數據話俾我知，其實擲空嘅行情係佔60嘅。即係我諗，如果你話好 fair 咁講，我覺得 BTC 升到去75000咁上下咯，或者72000至75000呢啲 range 咧，其實都好合理嘅，喺嗰一波即係透過國債帶嚟嘅影響力。但係你話上到去79000甚至80000咧，
咁我覺得就係一個軋空行情嚟嘅，因為睇翻數據咧，其實喺嗰一日爆空嘅爆倉額咧係勁過幣圈嘅1011嘅。哦，係啦，因為1011大家即係如果有關注呢件事，就係上年最殘酷嘅一件事，最慘痛嘅經歷啦。我諗即係有 crypto 倉位嘅人都會受影響嘅，所有玩 crypto 借貸有槓桿1.5倍槓桿嘅人全部爆晒。但係今次即嗰陣時爆多單，今次爆空單，今次爆空單嘅數額仲要勁過嗰次。咁所以點解解釋到 Bitcoin 可以一支火箭咁樣掟到上去？咁因為燃料好充足。咁亦都睇翻咧，其實我哋之前嘅即係關於 Bitcoin，我哋喺 AMA 講過啦，就係當下8月8號嘅時候，我講過 Bitcoin 而家處於一個非常之波動率好低好低嘅一個唔知想點嘅區域。咁呢個區域係做唔到方向嘅，因為呢個區域咧，你唔知幾時會做，但係咧一旦有方向嘅話咧，由於長時間嘅低波動率咧，會壓縮，好似個彈簧咁樣。咁最後佢揀咗向上啦。咁即係你唔好嗱，有幾個結果嘅。如果你呢個波動嘅時候，你首先就揀咗方向，揀咗向下咧，咁你就即係成為咗燃料嘅部分，你就應該係最慘嗰班人啦。咁除咗嗰班人之外咧，其實都冇話慘唔慘，因為你揸現貨嘅你賺錢啦，好似我哋啲上到車嘅賺錢啦，最多賺少賺多嘅啫。咁所以呢啲位就會多重嘅因素加埋一齊，BTC 就能夠單日做到一個相對咁犀利嘅一支 candle 咯。咁除咗即係美國財長嗰邊即係做嘢回購啦，各樣嘢啦，咁特朗普都出口術啦，即係有 Clarity Act 啊，又成啊，咁你覺得呢個係咪都係燃料嘅一部分咧？呢個係推動力嘅一部分啊，燃料係嗰班即係做反向嘅人。咁頭先都未特別講特朗普嘅，咁我絕對覺得呢個係一個非常之好嘅加持，而且咧佢加持嗰個 timing 係 exactly 喺嗰日噶嘛。冇錯。咁我諗佢都諗咗一陣噶啦，因為佢自己都要賺錢嘅。係啦，咁佢應該係即係全世界最大嘅 insider 嚟噶嘛，特朗普。咁所以佢喺揀喺嗰個時候去公佈一啲關於 crypto 嘅政策利好咧，我覺得亦都係好合理嘅，對於佢嘅倉位嚟講。咁我覺得絕對係嘅。咁但係即係再深少少去探討呢個問題嘅時候，究竟仲會唔會延續落去咧？咁而家79000啦，你覺得即係嚟緊上唔上到83000啊？係因為即係大家我哋身邊其實朋友都有兩極化啦，即係有啲人咧就已經開始因為呢一波嘅升幅就會話熊市已完㗎啦，我哋牛咁樣就直衝啦。咁但係其實我哋都有啲理論就真係都深信8、9月可能都會再終極一跌嘅。係啦，咁我自己就比較偏向就我相信都仲會再跌一跌先嘅。係啦，跌一跌之後再沉寂，跟住之後再可能加埋特朗普可能之後選舉啦，各樣嘢啦，咁先至再會再推動翻另一個牛市咯。因為我睇法啫。係啦，咁你嘅睇法？咁都幾即係幾次係我觀察到嘅一個即係街外人嘅諗法啦。咁我諗兩極化都好正常嘅，因為始終即係 crypto 長期都係咁啦，即係始終都有兩派人。咁我自己就兩邊都唔算話好即係好 buy 嘅。咁首先就係因為我會想更加concrete 少少去睇件事。咁首先就係我會諗下佢再升上去會係咩原因？佢再探落去又係咩原因？而呢啲原因究竟佢而家發展成點咯？即係我會咁樣去睇一件事。咁所以先講佢再上去嘅一啲推動力啦。咁頭先所講咧，其實我覺得呢一波20幾%咧，佢係源自於個國債啦。第二就係政策啦。咁第三就係軋空啦。咁頭先講咗3樣嘢。咁我哋就好簡單啦。我哋睇翻呢3樣嘢會唔會繼續喺度？如果佢繼續喺度，是但一樣繼續喺度嘅，或者要更加再進一步嘅，有更加好嘅 good news 嘅。咁我覺得佢再升上去係冇問題嘅，好 make sense。咁調翻轉頭啦，好簡單，呢3樣嘢原來冇乜嘅，或者都叫做喂出晒啲大忌㗎咯喎，咁樣咁就變咗就佢有機會會再回翻落去先。咁首先第一樣啦，就先講咗軋空先啦。嗱，燃料軋上去其實就冇晒㗎啦喎。咁調翻轉頭啦，你反向咁樣諗，而家咧，反而下面比較多燃料啦。咁所以如果你以軋空嘅角度或者係燃料嘅角度嚟講咧，其實放咗次煙花你都要儲翻少少彈藥先得㗎嘛，回一回氣啊。咁呢個所以就唔會係仲有更加多嘅軋空俾大家期待啊。
咁第二就係政策方面啦。咁政策上面咧，其實佢點解咁好影響，係因為佢哋當時嘅 timing 係一個Clarity Act 一潭死水嘅時候，大家都知道咧，其實佢嗰個通過率咧係跌到最低㗎啦，可能唔知20-30%啫，即係從唔知60幾70%跌咗一半。咁原因就係因為即係都 announce 晒，就係話可能要再傾啊，要至9月定10月之後再投票啊，搞一大輪。咁但係喺咁嘅情況之下，Trump 咧係嚟咗一招，就係我都唔知點樣形容啦，即係叫做口述咯，就係係啦，出口術定點樣話會。通過一啲方法令到佢得啦，或者叫做通過啲方法繞過佢進行一個同類型嘅一個法案咁樣嘅效果咁樣啦。咁我覺得呢件事亦都估唔到嘅，係一個幾特別嘅事情。咁但係大家亦都要諗下就係佢呢件事究竟有冇真係落實到？因為始終佢牽涉到嘅利益都幾大，同埋咧佢嚟緊仲要處理中期選舉。咁我覺得呢件事你點樣睇就真係見仁見智，因為我始終對於嗰個政策上面咧，我冇一個好大嘅好確定性嘅一個方向嘅一個拿捏。咁所以呢樣嘢，但係調翻轉頭呢一個利好其實出咗㗎啦。咁我覺得嚟緊會唔會更大嘅利好咧？咁就真係50-50咯，我自己覺得。係啦，咁如果大家同呢個特朗普家族比較熟嘅，可以 DM 我啦。係，即係始終，喂，如果你同佢哋好熟嘅時候，分分鐘你會觀察到佢哋啲行為喎。係啦，咁第三樣嘢亦都最重要嘅一個推動因素就係嗰個即係國債由20億變咗40億啦。係。呢一樣嘢得意位就係咧，其實我哋錄節目嘅當下，其實睇翻個 rate 係上翻晒去。係，即係佢前面嗰一劑大補品咧，係打完撳落嚟之後咧，唔使2日嘅時間咧，佢又上翻去，好似嗰啲高血壓嗰啲人士咧，即係你食完嗰啲血壓藥之後咧，2個鐘後又再2個鐘後又上翻去，咁得意喎呢個位，即係你究竟係反映緊其實佢嗰個十全大補品根本就係治標唔治本啦，定係反映緊原來佢要一劑唔夠要10劑咁樣，咁但係即係如果你好理性咁諗，其實佢冇咁嘅能耐可以做到10劑，甚至乎更多嘅，因為始終呢件事唔係話做就做，如果係嘅話，佢一早做咗啦。咁所以我自己都係偏向覺得呢一個大補品咧，佢未必能夠提供一個即係相當之好嘅持續性，係啦。咁但係當然啦，即係除咗貝森特之外，美國仲有好多招數嘅，我覺得。可能今次係出動財長，下次可能會係聯儲局咧，話唔定係啦。咁我唔知道會發生咩事，咁大家可以留意下，好似係28號係有呢個叫做阿 Walsh 嘅演講咁樣，印象中，咁大家可以留意下。咁但係所以調翻頭，我哋分析完3步咧，其實都唔見到有好強嘅持續性咯，喺我嘅眼中裏邊。咁當然啦，如果你再睇埋戰爭呢一個背景咧，咁話唔定下一波嘅推動係戰爭都唔定嘅。咁總有一啲會令到佢升嘅原因，潛在原因嘅。但係我而家睇翻即係79啊、77、76啊，即係短時間內可能真係講緊1-2個禮拜內咧，未必有更加好嘅即係更加犀利嘅推動力再推一步。我反而覺得佢會回一回先啦，因為始終呢一波咁犀利嘅時候，即係運動員跑完步都要休息下啦，咁即係我覺得大家唔使太過急進咯，可以再觀望嘅。咁我自己偏謹慎地樂觀嘅，係啦。至於究竟要監察一啲咩嘅指標去，即係去睇翻佢成件事個發展咧，咁我呢啲都會寫喺文章裏面。係。咁同埋都要留意埋，可能9月有機會日本嗰邊即係都要睇下佢哋嗰邊加唔加息啦，各樣嘢啦，都會影響翻即係美債嗰邊嗰個錢啊各樣嘢嘅流動咁樣咯。係啦，咁去到最後啦，我哋有個小彩蛋啊，小彩蛋，阿 Michael 就除咗係 trader 以外，仲有半職嘅乜嘢啊？都唔係半職嘅，我都冇職嘅，係冇職，即係我係一個興趣嚟嘅啫，即係會研究下玄學嘅。咁即係好多人都會覺得玄學可能係我 bullshit 咁樣。即係我自己冇問題嘅，我好比較 open mind 少少，我自己有主觀加入嘅部分，都好覺得量化係一個好唔錯嘅方式。
咁亦都覺得有啲人佢嗰個可能係高頻低頻都冇所謂。咁既然有咁多唔同嘅賺錢方法，咁我亦都唔需要去將玄學佢專門外啦。所以我自己興趣本身有研究開，但係我好少玩市場。係今年開始咧，其實我就將好多玄學嘅東西加咗落去。咁但係呢個唔會係我主要嘅參考指標嚟嘅，佢會係一個輔助指標。咁尤其是咧玄學嘅好處就係佢會睇到一啲好大時區嘅嘢，例如我就好貪玩咁樣啦，喺過去1年裏邊都做咗大概10次嘅一個市場預測嘅，咁我淨係講月度嘅預測嘅啫，即係嗰個月係啦。咁方法就可能有八字啦，可能加少少占卜啊，或者係奇門遁甲，近排都學緊係啦。咁呢啲都係即係一啲唔錯嘅嘢，去令到我以一個完全同我本身嗰套分析方法無關嘅新方法，一個新嘅 indicator。咁如果呢件事有共振嘅話咧，咁呢個共振就好 solid 咯，喺我眼中覺得。咁而我近排咧又即係屎忽痕咧，攞翻晒我過去1年所有同市場股方向有關嘅預測出嚟啦。咁我發現咧，我10次有9次都係中嘅，有一次咧唔中。但係佢冇走反向，即係我有一次係講緊，我應該係預測呢一個隔5月啊，6月5號至到7月5號咁上下啦，唔記得咗，係啦。咁至到月尾月啦，即係6月至8月呢2個月，我係預測個市場會唔係多咁好嘅。咁結果就係比較持平少少咯，即係冇乜變化。咁原因就係因為4月跌咗好多啊嘛，即係4、5月跌咗好多。咁我自己喺嗰篇文裏邊都有即係好認真咁樣啦，我去睇翻究竟自己中邊啲啊，邊啲唔中，係啊，邊啲中咗一部分。因為即係首先最緊要你方向中唔中。嗱，你方向中好簡單啫，即係舉個例，即係我係比較冇信心嘅。我如果有信心，即係如果我當下有信心，我諗我每一次直接買 option 我都贏好多啦。咁但係結果我都唔係好信自己，結果我預測中，但係我自己冇話真係靠呢樣嘢揾咗好多錢。咁第二就係究竟佢方向走出嚟啦，佢個原因背後分析得啱唔啱？有時我都講埋原因就係嗰個有機會係監管嘅問題，或者嗰個有機會係流動性嘅問題。咁第三就係究竟係即係方向中原因中，咁佢個升幅啊，或者佢個波動率啊，即係佢大唔大啊？咁呢個我覺得都係一個幾好嘅預測嚟嘅。咁係啦，呢個就小彩蛋咯，係啦，即係。仲好多咁，但係唔逐次講啦，因為即係都寫咗篇免費嘅文章，大家可以即係follow 翻 LazyBeans 入邊可以睇翻，幾得意嘅，即係當娛樂之用啦，我覺得。但係我諗大部分觀眾最想知嘅就係，如果即係純玄學角度啦，即係大家課分，即係唔係任何嘅投資建議啦。嚟緊年尾 BTC 有冇運行咧？嚟緊年尾 OK 我自己咁樣睇啦，即係都好驚，一講呢啲咧就俾人嫌上，好驚。係啊，咁大家千祈唔好參考。係啊，純粹係課分嘅，即係玄學角度。咁坊間亦都更加多唔同嘅玄學師傅比我更加犀利嘅，我覺得。但係咧我自己嘅優勢就當然就係除咗玄學之外，我會配合自己嘅。因為你有 domain knowledge，你係喺即係。有做開 trade， 有認識到加密貨幣啊嘛。係咁，我配合咗呢啲，我自己覺得亦都回應翻頭先嘅問題啦。頭先唔記得咗講，就係下探嘅機會大唔大咧？我覺得絕對係有㗎，係啦，因為而家可能7萬幾啦，咁我覺得9月份有機會衝到9萬㗎。咁但係10月份咧就一個唔係咁好嘅時間啦。咁首先咧玄學角度咧，其實10月份都唔算好好。始終10月份係戌月啦，咁戌月咧，逢親戌月，尤其是今年係丙午年嘅話咧，咁個火氣真係好旺嘅。咁我覺得10月份會係一個大家需要值得留意嘅月份。咁而喺真實事件裏邊咧，10月份咧亦都係大選前嘅一個月。咁通常大選前一個月咧，資金會比較謹慎啲啊。冇錯。咁流動性會比較稀薄啲，所以如果有啲咩事情出現嘅時候，佢會跌得快啲。係啦，咁除此之外，亦都要留意一個雷啊，就係MicroStrategy 咧，而家變咗 Strategy 啦。係。咁佢可能有機會會俾呢個 MSCI 呢一個指數咧去剔除嘅。咁如果剔除嘅話咧，大概佢會面臨大概我睇翻數據好似20幾億嘅賣壓咁樣啦。咁而呢個剔唔剔除咧，佢大概個 confirmation 咧大概係10月中嘅。咁所以種種都話到俾我聽10月份會係一個值得留意嘅月份啦。當然冇投資建議啦，即係只不過係一個即係分享角度啦。咁所以我覺得8月9月對於 BTC 嚟講會係唔錯嘅喘息月。咁我之前我亦都即係
2個月前我已經寫咗呢樣嘢，咁 which is 係幾準。係咯，都準啦，8月就已經係最大升幅嘅一個月啦，近期嘅。最緊要係得意位係我上個月沾咗一次卜，我當其時仲講咗一樣嘢，大家都冇乜留意嘅，可能大家覺得我喺度亂噏啦，因為我當其時係話今個月有機會衝擊83000，當其時係6萬。多頭話有乜可能一個月衝擊83000啊？唔係啊嘛 ，Michael， 我話我都唔信㗎，睇到時點咯。誒，差唔多啦喎，原來嚇，即係其實已經79000啦。係咯，唔中都做一半啦，係咪啊？冇得話我唔中啦，係嘛？咁所以我覺得9月份都仲係可以期待嘅，但係可能有時咁樣嘅，即係8月份升得太多咧。咁9月份就唔升咯，因為講真，你玄學還玄學啊，你個市場限制噶嘛。簡單嚟講就係，你好好運咁樣，你好運極啊，你喺個戰區裏邊啊，咁你最多就係唔死嘅啫，你有冇機會發達變李嘉誠？即係唔得噶嘛。你人總會受制於環境，咁資產都會受制於市場流動性，咁所以一樣嘅啫。如果係今個月升得好多嘅時候，可能9月份就變咗係盤整啊，或者係慢慢上啊，即係唔好再期待第二支嘅20%，即係有啲難度啦。咁但係9月份我覺得就唔會太大問題，但係去到9月中至9月尾咧就要留意啦，因為通常入下一個月啊嘛，準備啦嘛。咁啊，尤其是當去到10月份咧，就大家睇翻節氣啦，10月份嗰個節氣嘅更替啦，嗰日子唔記得咗啦，大概10月7至8號咁上下。當去到嗰個時候咧，其實所有嘢就要開始嚟咗一個新嘅局面啦。咁到時喺玄學角度嚟講咧，大家就要留意咯。咁我自己 trader 角度嚟講，我亦都會留意一啲做空機會嘅。如果當其時有好嘅入場 set up 嘅話，咁順帶一提，我當其時喺8萬，即係上一個83000嘅時候，我哋都寫咗一大篇長文。雖然嗰陣時唔係 back by 玄學嘅指引啦，我哋係睇市場啦。嗰陣時都係叫大家8萬零係要走貨或者係大膽嘅可以做空㗎，咁嗰陣時係跌咗2萬點㗎，其實一個禮拜裏邊，咁所以我自己都覺得我哋一路以嚟嗰個分析嗰個多維度嘅做法都真係幾好嘅，係啊。順帶問一問啦，因為其實好多人就講話，即係咁今年就超級火啦。即係玄學角度好火啦，咁好多人都認為，或者好多玄學大師都會話，比特幣係一個火，即係屬火象嘅一個投資產品啦。咁你覺得呢樣嘢其實係唔係同你嘅吻合咧？唔係啊，我反而係咁喎，我唔知道邊個玄學大師講火，佢係屬火啦，但係我識嘅玄學師傅或者我有睇開嘅。佢都係忌火嘅偏，即係佢唔係忌晒火，但係咧火對佢嚟講咧係通常太多咧係唔好嘅，係啦。咁喺我眼中佢係首先佢係屬土啦，五行屬土啦，同埋佢喜用神應該唔會係火咯，會係偏金水嗰邊嘅。咁但係由於佢嗰個八字嗰個時間咧，大家喺坊間都唔同，有一啲嘅分歧啦。咁所以我自己綜合嚟睇咧。其實首先今年係極端嘅年份嗱，如果我好簡單，我退一步咪得咯。我判斷其實佢即係火對佢嚟講係適量係有好處咯，即係最多係咁嘅啫。咁今年係咪適量啊？我諗大家今年大家睇感上啊，忌火嘅人咧係應該幾辛苦㗎喎。係啊，今年係幾辛苦啊，即係失業啊、工作壓力啊，甚至乎層樓啊，我諗忌火嘅人係辛苦喎，今年。咁你諗翻BTC 都辛苦咯，其實真係。咁同埋你睇翻2月份係跌最多噶嘛，2月份係人月啦。咁啊人午戌三合局咯，咁所以就係我唔知有冇講錯，類似啦，係啦。咁佢係一個火局嚟嘅，跟住遇到戌都係唔好嘅，係啦，因為佢係起金嘅。咁啊戌土咧就取金，咁所以我自己角度嚟講，即係仲有好多嘢啦，但係簡單啲咁樣講，我就覺得佢唔係起火嘅，係啦。咁所以好簡單，如果佢起火嘅話，我諗今年係咯，佢走勢係火箭啦。火箭啦，係啦，今年係火箭啦，但係佢唔算係起火咯。好，咁我哋今集就差唔多啦。咁如果你想知道更加多，可能係阿 Michael 啊佢哋嘅深度分析啦、跨市場嘅一啲強弱嘅對比啦，各樣嘢你可以加翻阿 Michael 嗰個 TG 啦，入佢嘅 community 啦。咁如果譬如你想知道更加多，可能新手啲啊、被動收入啊嘅資訊咧，就可以 follow 翻我嘅 IG 啦。咁我哋下次再揾 Michael 上嚟啦。好，拜拜。好啦，拜拜。